係，你知唔知個玩具係玩咩㗎？啊？公仔。公仔啊？係自己整公仔定係入邊有公仔㗎？自己整嘅係咪啊？好啦，咁你話我哋一齊睇下去片點整啦。開啊！我哋而家拆開個箱先。有啲咩喺入邊啊？拎過嚟睇下。係啦，哇！有幾盒嘢喎，拎出嚟先。慢，呢個係紙箱，入邊咧有一盒呢個嘅，係啦。跟住咧有呢一個說明書，係。有啲咩喺入邊啊？蘇子琪，係啦，有呢個巾啦，貓貓巾係咪啊？跟住咧仲有呢個殼，呢個帽，到時就整公仔嘅。跟住仲有1號同2號，咁我哋咧首先咧要準備一個桶喎，係咪啊？係咪？係啦，咁然之後我哋就要掹1號同2號咧擺落去，再溝一殼水 ，OK？ 好啊，咁你倒啦，倒晒落去啊，係啦，2隻手，係啦，倒晒未？係啦，倒到上嚟嘅。係啦 ，OK 夠，啱啦，係啦啱，跟住加落去啊，加落去個兜度啊，係啦，倒晒落去啊，係啦啱，你搞到佢變結結地個形狀啦，係啦，好唔好玩？係啦，好似煮嘢食咁，係啦，慢慢搞，咁樣一嚿嘢咁樣嘅要變成一個咁樣嘅餅乾嘅，咁然之後我哋中間咧就要夾住嗰隻兔仔。咁樣上下夾住嗰隻公仔，好啊！你抌佢落嚟，係啦，慢慢掹嗰隻兔仔落嚟，係啦，慢慢，係啦，啱啦，叻，擺落去依度，擺落去依度先，係啦，呢個個底嚟嘅，係啦，睇下先，係啦，咁我哋擺翻啱個樣。係啦，吸翻住上面嗰隻啊，係啦，上邊係搞唔搞笑？係啦，扭到上嚟，係啦，扭咗未？好，跟住依一個咧就要扭嗰度嚟，依一個箭嘴，係啦，扭啊，大力啲，得唔得？60秒喎，好冇？係，整好未？嗰個公仔。望下個樣，係喎，好搞笑，係咪好似 macaron 咁啊？係咪啊？得唔得意啊？好嘢，好，影像影相啦！哇，哦，原來佢跌咗落下邊，係咪啊？係咪好似變魔術咁啊？